好啦，各位香港街坊，卡卡今日咧就過到呢個叫華發工商水嘅，咁啊從朝頭早嘅白天拍到晚黑，咁啊選擇呢個時間段啊，俾到大家睇到呢個5點零鐘、6點鐘嘅晚黑時間究竟點樣？見到呢周邊已經係好多業主咧，有啲係業主翻咗嚟，可以見到咧有啲有想翻去食街市啊，買啲餸啊，翻嚟食嘢。因為樓下落去咧都有街市嘅，包括咧上去飲茶食飯咧，都係一啲地方都好快嘅，打的20蚊、10幾蚊就可以到達嘅。咁啊，今次咧其實巨大活動咧就係比較大嘅，因為咧開發商咧係送2個車位哦，平時嘅價錢都唔知，送2個車位，佢會搞個零首期嘅活動。哇！嚇親我真係，所以過到現場俾大家睇一睇。因為今期咧，佢除咗2個車位之外咧，呢個咧個裝修咧係15座咧係全屋大裝修嘅，交流俾大家，而且咧係帶埋家私家電嘅。接下來咧會帶大家去睇一睇個環境究竟點樣。好啦，而家我哋跟住鏡頭慢慢行過嚟，可以見到咧呢度咧就係比較舒適嘅園欄。咁啊，我見到咧而家我哋所在位置係11座嘅，咁啊買緊咧係15座，11座剩低少少尾貨嘅。咁啊，如果係小區咧都可以直接喺呢度咧行過去嘅。咁啊，見到咧呢度主要咧係之前咧好多人買咗咧係翻嚟住咧，就睇翻呢個環境比較舒適嘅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睇到咧呢度咧係有個生態湖嘅。點解會俾大家去睇呢度有個生態湖咧？因為呢個咧就係你樓下雖然話湖唔大，但係俾到有用嘅。但係而家價錢真係平，買棚批5000幾，買裝修6000幾，仲送車位，唔好嘛？咁翻到屋企直接就行咗樓下小區，咁樣左 lift 咧就可以上到去嘅。而家我哋上咗去咧，我會帶大家去睇翻咧，我哋係16座嘅一個示範單位。咁啊，我平時翻嚟咧，其實咧就要大家知道下咧，我哋會帶翻張卡喺呢度啲卡咧，先可以上咗去嘅咁樣嘅。所以咧呢個咧就係相當於係治安嘅問題。如果咧你係行到我哋一個大門上去咧，就係唔係啲卡啦，入面識別㗎啦。咁我覺得咧呢個就對於華發嘅物業係安生放生嘅。嗱，咁啊接下來咧，我哋從坐 lift 上咗去之後咧，去咗我哋嘅一個16座睇一睇下。好啦，各位街坊，我已經入咗呢個地下停車庫，我見到咧呢個咧就出入口啦。咁我見到咧呢度咧就15號位，就係樓梯嘅一個負1樓。咁我見到咧15棟咧就喺呢度直接上去。你架車翻嚟直接揸到呢個樓下。如果唔想喺出入口停咧，我覺得呢幾個號咧都非常之好嘅，0958、0959都幾好嘅，到時。呢個停車位咧，其實咧，如果可以俾你選嗰時，第一時間就幫你揀，係啦。呢2個停車位，我覺得係喺出入口最方便嘅。咁我哋揾停車位，肯定係揾小柱好位嘅就最好嘅。不過而家咧，我都會跟住我嘅鏡頭，從我哋呢個 lift 位咧一齊坐上去我哋嘅實景樓睇一睇下。好啦，各位香港街坊，我哋上咗呢個16座嘅15樓單位。咁咧呢個係開發商一個交樓標準。107平方座得南北對流雙露台，咁呢隻戶型咧，相對大家早期咧，如果係想喺呢度買樓啊，想買4房咧，呢隻就比較適合嘅。咁啊，落去嘅遠景咧都係比較闊落。16座同15座有少少區別嘅，咁啊個景觀有少少差異啊，但係咧格局唔同。呢度呢個107就一樣嘅，但係咧喺嗰個細面積嘅3房咧就唔同。入咗去呢度咧就有個。呢個位咧就係平時你如果做麻雀房就有啲細，就去細衣帽間，我覺得 OK 嘅，或者細書房嚇、電腦室都冇問題。呢度咧就背靠5櫃山，我覺得呢個咧係嗰條梯都喐下喐下，風力都好舒服嘅。其實咧睇住成個山空氣又好，翻嚟居住就負離子。喺呢度買樓咧，你要記得永遠咧你係買嚟住嘅，最舒適同埋性價比係高嘅。連個廚房你啊〜100萬以內嘅樓，廚房咁大，喺香港邊有呢？係咪？咁啊，同埋而家連100萬都唔使，陣間再話俾大家價錢幾多。間客房咧，闊闊落落，飄台係全贈送嘅，包括咧呢度咧佢嘅格局咧，相當有嗰個間局咧，就都係好多對流啊！呢個開窗有對流啊！呢個係公衞嘅嚇，大家可以睇一睇。再睇埋咧，我哋入邊呢度咧就係一個客房。客房都係睇山嘅，所以
自己仔女中意住邊間屋揀邊間。最過嚟主人翁，哇！再睇多一次真係超大啊，唔會差啊！所以咧，大家咧睇到咧呢個景觀望落嚟咧無敵嘅，真係無敵嘅。咁啊喺16座睇唔到佢嘅價值喺呢度嘅。再睇埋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入邊嘅一個主位嘅。主位咧其實呢個冇玻璃嘅，自己睇翻加唔加。如果各位香港朋友你哋對呢個107平方有興趣咧，如果樓層想選擇多啲咧，去咗我哋一個15座就比較多，價錢70萬就攞低啦。咁啊，接下來我哋仲有個3房單位咧，就係我哋呢個16座嘅交標，帶你哋睇一睇。香港街坊，我哋就過到呢度咧，就係3房嘅單位。呢個咧就係一個95方嘅，睇住遠景更加開闊。16座咧就係開闊嘅。咁啊，15座有咩唔同咧？佢都係睇翻我哋呢個方位嘅，只不過樓景距離有少少差別。咁啊，如果你買樓層選擇得好咧，其實都唔怕嘅。咁啊，你可以見到咧，我生住呢個客廳咧好開闊嘅。雖然我冇家私俾你睇到，但係咧增值買呢層樓大買呢間咧真係60萬搞掂晒啦。我覺得咧係性價比好嘅。再睇埋咧交標嘅廚房。喺香港呢間裝修咧，你都要講60萬啦，冇話間屋係咪？你要見到咧，包埋咧呢個洗手間，平時弄生喺呢度，呢個位咧去睇住我哋成個園林景觀。所以咧係有咩唔同咧？係咪？我哋買樓咧最緊要係性價比，呢個裝修落香港60萬都要呢個價㗎啦。咁我哋再睇埋咧，呢個咧就係一個比較舒適嘅客房。其實咧就做客房呢間就大啲，仲有間細客房嘅。咁啊，我洗手間就喺對面。雖然話冇着燈，我哋而家燈光咧有少少黑黑地曲實嘅，但係佢有窗嘅。但係開住燈咧會更加好嘅。呢度咧就係一個陽光房啦。呢個就細客房嘅，望住個景觀面能都 OK 嘅，係啦。咁啊呢隻咧同樣嚟講咧，你唔使擔心佢優惠，都係力度好高嘅。包括洗手間全部都做好95方嘅一樣。呢個優惠力度咧，佢就係如果你係買呢個棟數咧，係會貴幾萬蚊嘅。如果買翻個我哋嘅一個15座咧，少咗呢個洗手間咧，幾錢咧？60萬，送兩個車位產權喎，自己裝埋充電樁，月租都幾百蚊，加埋充電費，你都賺翻好多啦。包括層樓，人哋都幫你供，我覺得咧租出去就幫你供，月供好大嘅嘛。好，真係如果有興趣咧，你要記得呢個時刻係整個華發工商水最多人過嚟拍片，揀銷售、揀樓層、揀咩咧，你一定要揀清楚。包括Kaka咧，多年嘅地產會同大家諮商嘅分析，想要更多優惠、更多嘅筍貨咧，都揾翻我。而家目前嘅樓層比較好選啊，10零樓、20零樓都有。有興趣咧，記得關注我哋嘅 channel 或者係星俾身邊有興趣嘅朋友。有興趣咧，記得就係聯繫我就 OK 啦。好啦，今期視頻我哋就介紹到呢度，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如果鍾意我哋嘅影片，記得俾 like 同 share 出去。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詳細嘅樓盤資料，歡迎通過以下嘅方式聯絡我哋。